歡迎大家嚟到高巴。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玩呢個 Epic Mini Games。如果聽唔明廣東話嘅觀眾可以睇下字幕嘅。呢個大約就係好似 Mario 咁樣，睇下嗰啲小遊戲咁樣啦。連音樂都用埋 Luigi 嘅。呢一鋪好賭博下喎，我輸緊啦已經。仲希望睇下先，跟住人群絕對冇錯喺呢個遊戲。Yes， 成功。跟住人而贏嘅遊戲就係咁樣玩噶啦，因為最近都萬聖節，所以呢度都有啲更新下。Hey yo bro， Bacon。呢度仲有個 Epic Party 嘅，所以咪話依嚿嘢好似 Mario。地方唔係好知點樣玩添，衝過去就啱啦應該。哦，地雷 OK。啱啱仲慶幸自己話踩唔到，唔好踩到，唔好踩到。另外一邊多啲位喎。按照前人方式，慢慢行過去，按照前人。哎呀，有個人要贏啦，死火啦！輸咗啦，應該輸咗啦。你咁蠢嘅真係，蠢過我。我冇特登鬧人嘅意思。呢位小姐唔好同我爭。唔緊要，呢度仲有啲可以買嘅稱號。呢個遊戲係唔記得。我知啊，我哋要撳翻同樣沿住框嗰個框嘅顏色，呢個綠色，全部都係綠色。佢哋都亂撳添。Yes， 贏咗。人類，我係 Steve，Minecraft Steve。接受咗佢咯，我要問到仔檢查下。呢個生化武器戰鬥型武器，超難遊戲。我睇下遲啲有冇希望叫到班朋友嚟玩下呢個 Epic 啊！火箭發射器見到你講真喎，即係炸咗佢啲邊框去，就要咁樣。應該係打晒側邊呢啲紅黑線嗰種，我咪講錯，黑。
嘅，我唔應該打佢嗰啲位，好簡單啫，其實打晒8隻腳先嘛。你喺度？哎呀，時間到咗，真係冇人贏咯，大家都好廢，都冇人贏。大炮呢樣嘢都好玩下。I believe I can fly。俾我揾到嚿嘢喎，原來。唔知要做咩儀式？避免吃掉，我揾到佢。我撞咯。等先，佢唔會滾落去，OK。我呢個位抬落去，好難出返嚟。我哋咁樣去見到隔離。卡巴哥啊！睇下先，我哋就去1000空咁少。唔識玩嘅唔好玩好冇？就嚟崩潰嘅我。好咩嚟喎？你快啲滾過去！我唔係要我滾，係呢個波要滾落去，滾落去。係啊，佢仲要睇下先，終點。哎呀！差唔多。你唔識玩嘅，你唔好阻住我。Yes！點解要喺依度寫標靶？所以我第一名居然，我以為我最尾。我而家有隻金錢豬啊！喺度。有冇人聽得出後面唱嘅邊個背景？我數下聽。我哋唔可以出去。我呢把槍咁勁，我嚟做，哎呀！你好废哦！再做多燕，输不起都别玩。哎呀！我啲隊友全部死晒。係啊！
撞咯。伸出嚟熟嘅，點解我覺得奇奇怪怪呢一句？點解所以記得我前面睇再見了，拜拜。點來？大陸咩？Yes， 得我哋兩個，一個叫黑官，一個叫卡比卡。你估下點解我要叫呢個名？有玩過寶可夢應該知。我哋聽過有音樂嘅聲音，簡單。我呢度一個位都冇㗎，過咗嚟。佢會不斷變。好彩我過咗嚟先。最後咁，呢格。啲四面牆四面楚歌嚟啊嘛，我嚟呢邊啦，估錯位，我都係過嚟呢邊先。Yes， 點解我次次都估錯咗嗰個位？可能，哎呀，好慢啊！點算？有冇希望呢？我仲？呢度，得，贏啦 ，yes， 好啦，大家下次玩嗰陣再見啦，拜拜。